生都係因為啲保險嘅問題，就之前係揾咗唔恰當嘅醫生啦，即係冇乜品啊，跟住又呃咗好多錢啦，收咗成淨係俾個醫療費做2000幾萬，跟住又醫唔好個病，又出醫療事故咁。佢覺得醫療單咧，其實咧真正咧係真係幫病人嘅，即係你唔係淨係講錢。好多時咧，嗱 obvious 你走去 sell 張單，你自己可以賺錢啦。sell 單嗰陣時，你賺咗錢之後咧，其實你覺得你提供咗服務，因為你同佢講解做咗張即係個 policy 啊嗰張單嘅內容，我好辛苦啊，同你講解咗啊嘛，係咪？嗰個其實唔係真正嘅服務嚟嘅。真正嘅服務係咩咧？真正嘅服務你提供嘅服務咧，係佢真係有病，而你幫助佢去揾嗰個資金，而其中一個資金嘅來源就係張保單，而你咁樣咧係真係去幫佢嘅。當一個人咧好危難嘅時候咧，你會發覺佢病到即係好慘烈嘅時候咧，奄奄一息咧，佢真係可能得翻你個電話。咁嗰陣時咧，我見到好多同事咧真係好好嘅，陪埋個病人上嚟。陪埋病人去睇病，我話喂，大佬，我 sell 保險，我賠個傷，我揾唔到錢嘅喎，咁唔係為錢。你咁樣咧，你去 serve 嗰個客人之後咧，如果個客人譬如做身體檢查，梗係冇所謂啦。咁驗完之後好開心，知道結果冇事，好開心，跟住我 keep 翻啲錢，咁佢服務好滿意啦。但係如果真係有一個大病，你幫佢揾到個資金救翻佢之後，佢全家都多謝你嗰陣時咧，嗰個咧情況，譬如 accumulate 咗好多呢啲咁嘅例子咗之後咧。我相信你唔使周圍去講，大把周邊佢啲朋友會衝住走嚟揾你買單。即係只要你去幫人幫得多嘅時候，個天係會俾個 return 俾你嘅。你唔使周圍去 call 人嘅。你去幫人嘅時候咧，呢個係好重要嘅。咁點解我話醫保一家，醫保一家？其實一個病人嘅流程。我哋醫生如果縮細我個眼，我個視覺就係得咁大嘅話，我冇個病人咪坐喺我面前咯，佢又唔舒服，我咪幫佢做檢查咯，跟住入手術室咯，做個胃鏡，跟住做個醫喎，拍拍咯，拜拜。其實一個人嘅生老病死，當佢真係病嗰 part，佢病嘅過程係咩咧？開始唔舒服啦，佢跟住要揾邊個啊？就去醫院咯。跟住如果佢有買單，揾 agent 即係揾你哋啦。咁點啊？咁啱啱又講啦。喂，咁我揾邊個醫生先得㗎？我啱啱咁即係唔識揾，咁所以咧，我個電話咧就收好多啲咩？我而家即係6個月生幾啦，我而家肚痛啊，點啊，唐醫生？唔係，有啲就話喂，阿 B 仔3個月啊，嗰啲有小腸氣咁點啊咁，我即刻彈俾啲相關嘅。嗱，我啱啱講阿 Sam 就講得好啦，你哋想做一個，如果你話我淨係想我買完單之後我要賺好多錢嘅，咁你去買投資單。但係如果你係想喺揾錢嘅過程，即係自己增進自己財富嘅過程，你都真係做一啲好有意義個過程，亦都會有 return 嘅話咧，你做醫療單。醫療單咧，當你賣咗俾病人嘅時候咧，即係我 claim 到幫個病人 claim 到咧，你係個 return，你係除咗個金錢嘅 return 你開心之外，嗰種開心咧你係形容唔到，亦都幫你所謂幫你積福嘅。好啦，咁跟住講。